今次咧帶大家嚟到呢一間嘅獨立屋啦，住落咗一對好嚮往郊區生活嘅情侶嘅，同佢哋一齊住嘅咧，仲有2隻狗啦，同2隻貓。咁經過屋主佢哋睇過非常之多嘅單位之後咧，最後咧俾呢度深深吸引住。唔單止係附近嘅環境清幽寧靜啦，呢度咧仲擁有一個空間充足嘅專屬花園啦，可以俾啲狗仔咧自由奔跑嘅，而且咧鄰近住公園啦。可以契合到佢哋每日放狗嘅日常習慣。咁喺開積方面咧，前院嘅空間充足啦，可以擺放到2架車嘅。同時咧，亦都設有一個儲物室啦，可以擺放到雜物同一啲汽車用品啦，非常之實用。打開大門咧，就嚟到玄關嘅區域。一個落塵區嘅設計咧，對於獨立屋嚟講咧係不可或缺嘅。大門旁邊咧，亦都設有一個客廁啦，解決咗要上樓梯先至去到廁所嘅唔便利嘅問題。經過咗樓梯過渡空間之後咧，就嚟到我哋嘅客廳區域啦。由於咧個空間比較深啦，我就將佢拆分多一個小型嘅閱讀區域啦。而飯廳咧就擁有成個單位最好嘅採光度啦。旁邊咧就係佢哋嘅專屬花園啦。1樓咧就擁有一個大型嘅煮食同埋用餐嘅區域啦，方便咧煮完嘢食之後咧唔需要攞到去地下嘅飯廳去用餐嘅。同時咧亦設有一啲嘅間隔屏風啦，去阻擋翻煮食時會有寵物入到去廚房嘅問題。1樓咧亦設有客廁啦，同埋另一間房嘅。咁呢間房咧暫時留空，預留作一間書房啦，亦都可以畀將來咧計劃生小朋友嘅時候咧俾佢去用嘅。2樓嘅其中一邊咧就係屋主嘅套房嘅設計啦，另一邊咧就係一個大型嘅衣帽間。咁呢個單位嘅玄關咧係會擁有一個日照直射效果嘅，再配合埋一個穿透性嘅牆身設計咧，會俾人一個咧好眼前一亮嘅第一印象。鞋櫃咧就用咗一個懸吊式嘅設計啦，連同一啲好簡潔嘅大型趟門。懸空嘅位置咧，足夠佢哋有8至10個以上嘅朋友上嚟咧，都有充足嘅空間俾佢哋臨時去擺放一啲鞋。我哋做咗一個10cm 左右嘅地台錯層效果咧，配合一啲簡潔嘅瓷磚啦，形成咗一個咧實用度非常之高嘅落塵區。而客廁咧，正正就喺大門隔離啦，就算有人上嚟作客咧，使用起上嚟咧都非常之便利。嚟到去呢個樓梯嘅過渡區域啦，佢個空間咧都頗為寬敞，所以咧我哋會安置咗一組嘅成品地櫃啦，再加一啲嘅吊燈啦，同埋一啲嘅軟裝去修飾咗呢個空間。地板嘅物料咧有別於玄關啦，我哋會用咗一隻特色嘅木紋瓷磚啦，去區分翻呢個過渡區。嚟到客廳嘅區域啦。地板咧，我哋用咗一種咧唔同於樓梯過渡區嘅木紋磚啦，嚟低調做咗一個分區嘅效果。咁同時咧喺啲牆身咧都做咗一啲通透性嘅設計咧，可以俾佢哋坐喺梳化嘅時候咧都可以知道啲寵物或者另一半嘅動向嘅。咁喺客廳咧，我哋借助一個掛牆電視咧，去分開翻佢哋2人獨處嘅區域。一邊咧係女屋主嘅閱讀區啦，而一張簡單嘅單人梳化啦，配一支地燈啦。另一邊咧係梳化區啦，亦都係男屋主咧喺度打機睇電視嘅區域嚟嘅。旁邊嘅牆身咧有一個嘅中空位，呢度咧有大約15cm 嘅深度，咁我哋都利用咗嚟做一個簡單嘅叉電位置。飯廳嘅區域咧採光咧就非常之充足啦。我哋喺中央咧放置咗一張嘅原木餐台啦，感覺出嚟咧會非常之大氣。同時咧啲寵物亦都可以圍住個餐台去走動啦。咁屋主咧都非常之中意招呼朋友嚟燒烤啦。戶外咧亦都會安放多一張嘅餐台啦。咁連同埋室內嘅飯台咧，其實可以招呼到10人以上嘅。咁同時戶外亦都有空間可以俾啲寵物去走動啦。呢個花園咧，我哋就簡單咁用咗一啲嘅金屬網去修飾翻幅牆啦。除咗想做啲視覺變化咧，亦都想俾到一個彈性，將來屋主去自由去掛放一啲嘅植物啦。
去打造自己中意嘅植物牆嘅。咁由地下咧經過樓梯區域咧上到去1樓，我哋喺呢個過渡區咧偷咗1尺深嘅空間咧，去做咗男屋主專屬嘅 hot toys 展示櫃啦。咁等佢每次上落樓梯嘅時候都可以欣賞到自己嘅收藏品。廚房咧就位於1樓嘅樓層啦。我哋將呢個空間咧分做咗一個主食區啦，同埋用餐區嘅。咁佢哋2個人咧喺屋企煮食嘅時候咧，就大多數會喺呢度去用餐啦。咁我就將呢個嘅工作台同埋用餐嘅 function combine 咗，佢哋可以一邊望住個窗景睇住自己嘅花園咧，一邊去用餐嘅。食起嘢上嚟咧就會更加心曠神怡。咁女屋主咧好鍾意落廚啦，咁但係啲寵物又好黐身嘅，咁所以咧設計上就做咗一套嘅玻璃趟門屏風啦，可以一邊煮食一邊睇到佢哋啲寵物喺出邊。為咗令到煮食區嘅廚櫃做得更加乾淨啦，我哋將一啲廚房會用到嘅電器歸納到去用餐區，分別安置咗一組大型嘅雪櫃啦，亦都有一個餐邊櫃咧去擺一啲嘅水機啦，一啲嘅小家電。為咗加強個收納啦，雪櫃嘅左邊咧亦都有一個高身嘅5金拉籃啦，入邊擺放咗非常之多嘅乾糧嘅。1樓咧除咗廚房之外咧，分別就會有多一個客廁啦，同埋一間嘅睡房。咁將來咧有小朋友嘅話咧，呢2個嘅空間咧就係俾佢用噶啦。2樓嘅樓層啦，就係屋主佢哋2個專屬嘅地方啦。除咗一個套房設計嘅寢區之外咧，另一邊就係一個大型衣帽間。呢個寢區嘅空間咧，剛巧可以做到舒適嘅3邊落床啦。我哋設計上咧用咗一個台階嘅手法啦，除咗可以提供收納量之外咧，亦都可以避免咗床架俾人嘅笨重感。床頭櫃做咗一個拉燙式嘅設計啦，隱藏咗佢哋各自擁有嘅置物空間。咁床尾咧亦都擺放咗一個現成嘅地櫃，一啲想隨手擺嘅物件咧都可以安置喺呢一度。套廁嘅設計咧會有一定嘅難度，因為佢哋想做到有各自嘅梳洗位置，所以咧我喺僅有嘅空間入邊咧，除咗要擺放企缸啦、浴缸啦、坐廁之外咧，亦都要預留一個合理嘅尺寸啦，去安放翻佢哋各自嘅梳洗位置。而2樓嘅另一邊咧就係衣帽間啦，我哋喺度做一個小分區啦，完全咧將女屋主同男屋主咧嘅衣物獨立分開出嚟。由一個住喺市區嘅 apartment 啦，搬到去一個郊區嘅獨立屋。對於呢一對咧擁有2隻貓2隻狗嘅屋主嚟講咧，唔單止係住大咗咁簡單，呢一個嘅轉變咧，更加係可以令到佢哋同啲寵物啦一齊呼吸多啲新鮮空氣啦，感受多啲自然光線啦，多啲留喺屋企相處嘅一個全新生活方式。